大家好，我係湯圓啊。今日咧介紹一個好地方俾咁多位朋友。好，先睇段短片先。好啦，呢笪地方有咩咁特別呢？呢個就係一個音樂餐廳啊！我想揾呢類型嘅地方好耐啦，點知呢，好彩有一批街坊呢，搞一個生日 party， 原來就帶咗我嚟呢度啦！呢度呢，就係萬達廣場啊！大家呢，可以就稍後呢搜尋下就知道嘅地點㗎啦。咁呢，就喺萬達廣場啦。佢嗰個商業街嗰邊啦，咁而家呢，咁因為我哋第一次去都唔識點入去嘅，咁所以今日呢喺出邊拍俾大家睇，即係譬如你揸車嚟又好，打車嚟都好，咁呢佢會停喺依家呢個十棟對出，應該呢我行前少少嗰個窿就係㗎啦，行前少少，大家依家望到鏡頭嘅左手邊咪有啲車停喺度嘅。頭先就有一條橋啦，前方有一個橋底啦，咁就喺呢個橋底入邊右轉入去嘅啫。咁所以你落咗車呢，其實要望翻向橋底方向望入去，仲要屈入去嘅。咁所以呢，我未第一次去呢，就走咗一輪，唔係咁易揾㗎。咁啊，但係去咗一次之後呢，就識揾㗎啦。係啦，就係呢一間叫做紅方音樂餐廳。哇！我嚟咗呢度之後呢，又係好似肥懶咁啊會再咁啊，又都再去咗一次。咁嗰晚呢，因為生日 party，咁啊包咗場啊，街坊夾咗20人，咁啊包咗個場，玩得好開心。咁但係呢，好多啲街坊嘅，咁我哋唱歌太高興啦，唔方便擺出嚟。今次呢，我就特登之後再去呢，就拍俾大家睇。哇！真係一個好地方，紅方音樂餐廳。佢咧就食西餐嘅，咁咧佢每逢咧6點鐘開始咧就有個駐場歌手喺度唱歌啦。咁咧但係 before 嗰個駐場歌手嚟之前咧，大家係可以買杯嘢飲坐低，叫杯嘢飲坐低，咁就可以咧點歌，自己點歌唱卡拉 OK 噶啦。如果你話我哋譬如去其他嗰啲酒廊酒吧聽歌，譬如其他地方，咁佢可能咧第一要好夜啦，11點打後先至有歌聽啦。第二又要開台費，跟住又要嗌啤酒咁樣。咁但係呢個紅方咧就係我中意去早啲啦，6點鐘已經有啦，係咪啊？咁跟住聽到8點，咁中間下午茶時間咧，或者午餐時段咧，咁啊睇下老闆會唔會開放俾啲街坊唱啦。咁如果唔係好多人，我見過有啲街坊咧都會可以自己點歌喺度唱，就咁飲杯嘢就得㗎啦，又冇最低消費，所以真係值得大家嚟即係中意聽歌嘅relax 下嘅呢個非常之好地方，冇最低消費，又有歌聽。如果想唱嘅時候又可以自己唱，唔需要另外俾錢，係咪非常正呢？我真係超推介啊！我自己都會再去同埋唔會搞好夜咯。咁所以我真係好中意呢度啊！希望多啲喺呢度見到大家，希望第日咧大家咧喺嗰度搞 party 都叫埋我。好啦，因為嗰晚太高興啦，其實咧我印象中咧只係記得自己飲咗個湯啦，咁食咗少少前菜之外咧，仲食咗啖飯嘅，咁其餘嘢我都冇印象我食過啦，咁所以我都淨係可以同大家分享到啲相，我諗大家都容易睇到係咩嚟嘅。咁anyway，咁希望大家多啲嚟呢個紅方音樂餐廳支持佢，咁好早已經會有歌聽可以唱歌，咁係啦，咁係今次分享呢個正嘅地方，大家多啲去完話俾我聽，得唔得？好冇？好，到時喺紅方餐廳見，拜拜。